酒店。落啲酒店好大，落狗屎啊！不過落狗屎有狗屎好啫，唔使咁熱。你老媽自己醒目啦！哇，嗰層呢個叫超黑灣好多紅，哇好多喎！新雲基金港灣遊，呢有條河，好啲啊！落雨啊，成天啊！哦，記唔記得叫咩酒樓？唔記得。哦，有兩張大班椅，呢度有一張。6點2小姐，新急啊！彎開裙咧，喂，我都掹唔得開嘅手，睇個廁所先啊！有浴缸，不過唔係好中意浴缸，係咁話啫。浴缸都冇出事，我唔係咁中意。睇睇先啊！沖涼，哦，佢有兩個沖涼，你唔中意浴缸，有得入邊企個沖。有浴缸兩用可以，錄一錄啲廁所先，錄啲前評先嚇。揭陽龍江大酒店，即係咪5星喎？掛5星喎。以前係5星嘅，而家冇5星。就全筍宴，唔係全牛宴啊嚇，全筍宴。未試過，真係第一次食，所有每一樣都係筍煮啊！
蓉城嘅醫院，蓉城區人民醫院。